見到有隻怪物喺嗰度，怪物邊度有怪物？誒山妖嗰度，見唔見到啊？喺邊度？你望緊下邊上面。咩料啊？你試起佢嚟㗎幾多？啊！我見到啦，我見到啦，我見到啦，喺下邊。嗰隻嘢係完全唔關佢劇情事。嚇？咁你講嚟做咩？點先？我哋而家係3、2、1咁樣。1、2、3，哇！屌！師兄嘅。你1、2、3，你個廢啊！你跳咗先講嘅。你睇我動作㗎，你唔係聽我叫㗎。頂你啊！你話我問你係咪1、2、3，你話係。我俾啲戰鬥息怒你啫，即係俾啲緊張啲嘅，佢嗰個精神俾啲位我剪啊！哦，呢個平台，3、2、1。喂，你睇你成日，我嚟得等佢喂。喂，輕鬆啦，輕鬆。你捏住㗎嘛？你玩過㗎嘛？唔係好使合作嘅呢隻 game。個桶一定係貼呢個桶啦，定係？咪即係去右邊咯，右邊都有個桶喎，係咪？係，試下先。3、2、1。你喂，係條桶係條桶，跳埋下一個桶。3、2、1。喂，冇啊！咁快，玩咗9分鐘啫喎。OK，衝啊！係啦，呢點玩啦係嘛？呢點玩就快過啊，快衝！師兄啊，你個3、2、1好服啊！你3、2又跳嘅。係有 delay 嘅，啲網絡有 delay。你住咁撚遠，師兄。啊！你睇我哋速通喎而家。game 飛你，我哋食乜嘢？game 飛 easy。game 飛係我哋跑咗10幾年噶咯喎，講真。喂你好似冇直播緊喎，兄弟。有啊，12分鐘喎喺度寫。有啊。定係點樣？你好似冇直播緊喎。喂。好似真係，但我係呢個呢度都係 easy。呢度係冇人跌噶嘛。黐線啊！就做下我。係啊。衝！呢度直接。喂，你會唔會？喂，你係咪玩嘢啊？你係咪玩嘢啊？你點解要直接跳啊？唔係咁樣直通喎，直通。冇直播到。我唔係啊，我有錄低啊嘛，但係我有點解啊？好 check 放我哋。即拉玩啊！打8。我哋咁樣直播到每個星期2都係玩緊呢隻 game 噶啦，我哋唔係咁樣噶。我哋目標係幾多日爆呢隻 game？一年之內。1年之內。1年啦，起碼。喂呀！追上嚟，你搞乜嘢啊你？你追上我咯，咪就係你撞我咯！喂，你咪上返嚟先喂！哇！有少少累喎，啲大跳過去呢度。唔係嘛，我唔係好想喎。好冇？我唔係好想喎。我哋一定要咁做嘅。喂，唉！喂，我成功咗。但我成功咗。你失敗咗。我唔係好想啊，冇玩過。我又玩到2046啦，我哋咩？我都話好難㗎，又話唔開車波。大佬點解要大跳啊？嗰度慢慢按 progress 咁樣，我哋唔使速通嘅，我哋冇呢個必要嘅，慢慢嚟啦。然後慢慢嚟睇你直接咩？唔係啊，依家呢啲唔同嘅，呢啲唔會失誤噶嘛。頭先我都冇諗過會失誤嘅，但係我玩過。你睇你呢啲出去。同埋呢度可以爬上去嘅，呢度好似超快。喂，我而家俾你跳住咗，喂，冇啊，唔使喺度都重新玩過。有咩大？我哋唔好怪責咩啊？范姐姐檢討份。我哋唔好檢討范姐姐。
哇喂，大佬啊！我哋唔好，係唔知點爬唔到上去啊！我唔知點解爬唔到上去啊！我唔知點解啊！哎呀，點解啊？我哋唔好叫到犯罪者。哎呀，頭痛啊！我22分鐘啦已經。好頭痛啊！今日直播就係咁，我哋默契訓練就係咁樣。點解你個人跑得快過我嘅角色？因為你8咯，唔係8因為。係真係有分別嘅咩？咁總之我唔揀呢個角色啦。唔係喎，你頭先有冇跑緊啊？你係冇嘅。我冇啊。咁真係好弱喎呢個角色。係啊，有 debuff。你唔同我講嘅，你唔同我。只有我先知嘅啫。哇！你搞咩？搞乜鬼啫？都話呢下翻有啲問題啦。呢1、2一齊跳係咪？1、2、3。喂，好線，好線。嗱，用出得好高嘅呢度。OK，右邊係咪？1、2、3。喂，冇啊！好似呢個。OK。啊，輕鬆。OK。先經驗者。我起碼慳咗4分鐘嘅路程。OK。輕鬆。唔好咁多。我究竟，喂，唔係，我唔記得咗你。先啦。OK，好，上。下一嚿好冇？衝啊！喂，頂你啊！係喎。上嚟啊！OK，你宣佈先。你冇準備跳啊？喂，我真係要 delay 啊！上我聽到，救我啊！我努力緊。救我啊！喂，你好慢啊！你個宣佈準備跳啊！真係，唉，咁難。一講出嚟有 delay 喎。喂，啊！喺度啊！你做乜？我喺度啊！唔想揩到個空鍵掣。拜拜。我唔想揩到空鍵掣啊！太緊張啦。唔係呢個有啲 PTSD 啊，你知道？即係你知道嗰啲二戰嗰啲軍人咧，佢哋你係咪講咁樣？喂啊！點解啊？冇啊！